好，又嚟跟實成哥日日賺啦。咁呢，琴日呢又係繼續連勝嘅。咁各位可以對翻我啲出料記錄，咁同埋呢歡迎對翻啲日子睇下係咪贏嘅。咁藍石啦，讓球贏嘅，琴日出嘅。咁之後再前日啦，布倫特利，跟住之後呢就再大前日啦，車頓咸。咁啊，俾埋其他出料股大家睇。咁今日呢都會雙管齊下嘅。睇飛再加直播，睇晒啲 good 啦，全部都係出同一樣嘅料嘅。好，咁呢，首先咁就睇飛先，睇翻啲飛，全部都係會員 number 嘅。即係影埋個戶口 number 嘅，咁啊藍石啦，全部都係唔同嘅會員 number 嚟嘅，號碼全部都係唔同嘅，大量飛嘅證明。咁啊碌快啲啦，咁啊可以睇多啲，大家咁睇唔清楚嘅呢，咁可以逐格咁定住咁樣睇都冇問題嘅。全部都係買藍石嘅，咁啊，我一個人就冇可能有咁多個戶口號碼噶嘛，贏錢就係咁簡單。咁呢，又嚟玩直播咯喎，咁點講直播呢？講得出做得到，連勝又嚟玩直播啦，咪又嚟直播 live 啦，咁啊 send 出去啦，咁啊睇下啲會員有咩反應啦。咁呢，直播呢就冇得假嘅。如果贏唔到錢，啲會員呢就肯定會鬧你噶啦。咁所以呢，出邊班垃圾點解唔敢拍直播 live 呢？就係因為輸錢會俾人鬧噶嘛。一俾人鬧，一擺上網咪現晒形咯。咁點解我敢拍，仲要係每日都會有得更新呢？實力呢就係咁簡單。我冇可能有幾百個 WhatsApp 同時間幾分鐘之內自己 WhatsApp 俾自己噶嘛，邊有打字咁神速啊？咁呢，直播片呢就日日有嘅，就咁睇我個 page 都起碼有幾十條可以睇嘅啦。點解出邊嗰啲冇嘅？用腦諗下就知道噶啦。咁如果咧你仲跟緊啲咧幾日咧或者成個星期先更新到一次嘅買料 page 咧，咁你就真係陰功咗啲啦。咁耐都更新唔到戰績嘅話，好明顯就係輸啦。成哥咧就唔同啦，日日都開到鋪直播，鋪大量嘅馬會戶口飛，有心睇就知噶啦。高下立見，錢又唔夠我多，出邊嗰啲直播我日有更新，又會日日更新，仲要唔係得一張贏錢飛，而係有大量喎。用腦諗下啦，如果我兩邊出料嘅話，會唔會 keep 住一大班人同我直播先？會唔會有咁多會員係咁俾飛我先？換轉係你，如果贏唔到錢，你仲唔喺直播度鬧我咩？直播呢就係實力嘅證明。問題啦，成哥勁啊，繼續連勝啊，成哥好嘢啊，咁啊俾飛啊，上鏡支持成哥啊，成哥勁啊，咁好多會員都知道我直播嘅時候會上埋鏡噶啦，咁呢亦都唔介意上鏡嘅，全部都大部分啦，我唔知係咪全部啦。成哥連勝啊，又起身收錢啊，咁啊呢啲呢就冇得假嘅。好，今日就係咁多先，仲早，再見。